攞出去出邊，我哋嘅批價都要去到1888。我想問聲大家，買翡翠係咪應該買呢啲咁嘅有種水嘅翡翠？上面呢啲全部都係配飾，呢啲全部都係配飾。呢個係一個福字，然之後上面呢個牌係一個平安健康牌。收到晒，去問莫兒，唔使講嘢，唔使講嘢，去問小幫手。去問小幫手，你去問啦。呢個我就唔講啦，收到晒。你去問小幫手。超級靚啊！我唔講呢個唔講價，唔響直播間講價。呢個講咗之後，我驚嚇到啲人直接680幾個人，得翻68個人，都死啦！我真係拜拜噶啦。我等得好肉酸噶嘛，600幾個人得翻68個人。真係啊！嚟，佛都有火，佛都有火係邊個講噶？UV 唔係。嗰個明星啊，嗰部電視劇係邊個講？《溏心風暴》嗰個邊個講啊？哦，我《溏心風暴》你都記得啦？嗰個邊個佛都有火啊？嗰個邊個講啊？笑死人！叫阿斌過嚟就知㗎啦。阿斌經常睇嗰啲咁嘅片嘅。佢唔係喺3級嘅咩？啊！哇！有姐，我聽到咗啲乜嘢啊？快啲開啦！我哋等緊啦。呢個咧得5條嘅咋，就當俾到大家玩下嘅。今日嘅翡翠專場咧，子琪就俾15標靚貨大家。你要嗰啲呢啲咁嘅豆種啊、咩糯種啊，我就冇噶啦。但係我有呢啲冰嘅、膠嘅、潤嘅，正常一條我哋嘅批價都要去到1888，只有5條。所有姐姐準備好。但凡你1800以內你買得到，我退款唔退貨。反正今日你哋要樣嘢咧。關菊英講㗎。哦，係啊。關菊英定李思琪啊？反正咧就係嗰個做奶奶嗰個講啊，唔記得叫咩，忘記咗啊！嚟啦，所有姐姐、所有朋友 ，TK21。上邊呢個係平安，後邊呢個係健康，然之後呢個係一個福字，呢個只不過係普通嘅一個配飾，羅冰起膠起熒光嘅一個翡翠手鏈，卡7mm，卡7mm。哇！呢個價錢啊？係啊 ，TK21，千蚊買得到啊 ！TK21，都1888嘅批價。你哋自己睇今日咩價，我就唔講啦。你打數量唔多，只有5條，直接打288蚊。車線啊，1800蚊只有5條，288蚊，批價1888。反正今日咧呢個價錢就當係俾到優姐優粉3週年快樂嘅一個禮物，當俾大家一個少少嘅心意，好唔好？2000唔好意思，288。我差啲講咗2888。288啦，茶餐廳食嘢價。正常嚟講，你哋去買佢就係2888。要啊！你睇，佢哪怕同埋我呢啲5位數嘅帶埋一齊，佢都唔輸㗎。唔輸啊！你哋自己感受。你攞冰嚟㗎，仲要有少少色。只有5個啊！你當冇色，你當冇色啦，當冇色啦。喂，你哋好識嘢喎，打到唰唰聲喎。喂，冇顏色嚟都過千啊！你哋都知今日力度好大喎，都話佢開盲盒啦，頭先講咗啦。今日黑埋隻眼買㗎咋？請問咩時刻有咩？請問時刻頸鏈是否白金色？唔係白金，唔係白金，有白有黃，即係佢有半截白半截黃。有白色有金色。佢係2個顏色。一齊嘅，佢係一個工藝嚟嘅，白黃雙色，即係話你嘅翡翠嘅吊墜個扣頭，無論係白色或者黃色，佢都啱戴嘅。但係呢條鏈咧數量無多㗎啦，已經係冇乜㗎啦。呢個唔好攞出嚟，唔好再攞出嚟啊！係咁啦，嗰條鏈已經係咁戴㗎啦，拜拜㗎啦。有㗎啦。TK21只有5個名額，俾完錢翻嚟打快樂，快啲俾錢，因為我哋咧全部數量有限㗎，以付款先為準嘅。同埋啦，仲要啦，如果我哋每一個 account 即係每一個電話號碼嘅，計每一張 account 計㗎嚇，每一個電話號碼計嘅，我哋會送呢一個嘅路路通呢個嘅手串送翻俾大家，呢個係我哋3週年咧送俾大家嘅禮物嚟嘅，得唔得？係。呢個係 TK21，我唔講啦，咁平。唔講啦，呢個得5條㗎咋。係5條啦，話唔係5條唔講，係呢個價唔想講。呢個價如果仲要講嘅話，係咁啊，唔好買啦，買呢啲啊。
買呢啲啊？呢個都未夠錢買喎。買呢啲啊？呢個唔貴啊，100蚊啫嘛。唔係你100咋？係啊，人哋買唔止100。人哋買唔止100㗎，可能都要300幾啊。要靚貨嘅打一，要靚貨嘅打一。嗱，俾緊錢，俾完錢翻嚟嘅就打快樂啦。咁如果大家話喂唔係，我哋真係要睇靚貨啦，打個1字先。要靚貨打一，反正今日冇其他嘢啊，只有靚嘢啊。你哋話要靚嘢嘅，我就唔攞嗰啲開場嗰啲貨俾你哋㗎啦。開場嗰啲貨咧，我相信大家恭喜晒我哋嘅 Windy，數量唔多，只有5個，所見即所得。呢個仲少，得4個，死未？得4個，啱㗎啦。紙嘅冰膠紙嘅，有冰感有膠感有品質嘅冰膠紙嚟，所有嘅朋友睇住咯喎，3、2、1，哇！靚唔靚我就唔知啦，好唔好睇我就唔知啦。我想問先大家鍾唔鍾意先？有冇達到你心中嘅要求先？起勢價。有冇達到你對品質嘅要求先？我都話今日冇其他嘢，冇平嘢，反正今日就俾15標靚貨大家，俾完就落播，俾完就拜拜，俾完就拜拜，真係俾完就拜拜，就得15標㗎咋，多一標都冇啊，多一標都冇啊！鍾唔鍾意？鍾意嘅同我打個鍾意，唔鍾意打唔鍾意，唔鍾意打唔鍾意，好多人揾我好煩啊！好煩啊！今日又好多生意做啊！肯定啦，你覺得一個鍾唔鍾意？反正。